如果想請朋友去你屋企，除咗要準備美酒佳肴之外，屋企最好有一個大平台，咁你個 friend 就即刻飛過嚟啦。呢個場景係咪幻想咗好耐呢？咁究竟邊度有呢？今日同大家睇翠華大廈頂層一個單位，今日實業面積487尺，係一個兩房單位。頂樓梗係行一層啦。雖然話間屋得兩房400幾尺，但係佢個平台大得驚人，即喺呢邊已經接近成1000尺。繞過另一邊，仲有幾百尺嘅大平台啊！至於室內就搞笑啲啦，呢個客飯廳加廚房只有100尺，喺呢度煮飯，梳化放邊呢？不過咁，佢有2間大房。大呢間103尺，呢邊可以放衣櫃，嗰邊可以放床同書台。細呢間都有100尺，標準嘅睡房間隔，你滿唔滿意呢？我有咁好介紹，你睇樓記得要揾我。我九龍豪宅姚戰將，我電話902-596-9026-6666。好啦，各位睇樓見啦！